今日係我哋嘅岡山日本旅行之旅第二日。琴日咧原本咧都想錄少少嘢嘅，不過就太眼瞓啦，一瞓到去，已經笪低咗啦。其實我有喺個即係呢一度咧係浸咗大半個鐘嘅，跟住咧一浸完之後咧，可能啲血液上升啊，跟住咧入到上房，哇唔掂啊，即刻攣低咗咁啊瞓低咗。咁啊 anyway 啊，咁啊今日一朝早起身，我老婆第一時間，哇有雪啦有雪啦，係的確係有雪嘅。Casey 通常咧呢咁情況咧會不斷叫我爸爸，嗨。仲有一樣嘢，大家記住，小朋友咧嚟日本咧最小心佢哋啲咩咧？就係佢哋啲一陽指啊！阿 Casey 琴日就喺度練一陽指神功啦，大家睇下啦嘛。琴日我個女咧係咪啊？哇！食完雪糕咧，跟住話好凍喎，係咪啊？今日會唔會再食雪糕添？會唔會啊？唔會啦，係咪？因為好凍啊，係咪啊？好，食翻個早餐先。我哋嘅早餐啦。日本人食啲早餐係咁嘅。冇錯，今日係我生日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又唔錯喎。係咯，佢過嚟啊！你過嚟吹啦，到你啦，聽下。我好嘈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it's me birthday. Free ride. 再個，好嘅 ，one two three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大家見到個車啦，鋪晒雪啦。好啦，而家準備出發啦，咁啊拎住好多用品嘅嘢啦，跟住車仔啦，大家都見到個車啦。哇，係一堆雪喺度噶。我相信我一開未冚咧，就已經啲雪就飛晒啦。哇！啲雪跌晒落嚟啊！好懷念我哋，好懷念我以前喺加拿大冬天嘅生活。一有雪嗰陣時咧，我哋通常要準備個雪鏟啦，咁啊鏟個玻璃啦，尤其是上山滑雪嗰陣時咧，就一定要鏟啲玻璃。咁啊，好似咁咧，就點咁樣攞個鏟啊，齊咁鏟係咁鏟。咁啊，而家當然啦，今朝早好啲嘅。咁啊，而家可能上面而家又出太陽啦，加上你天氣開始暖翻啲，咁開始融雪。哇！大家望下，好靚啊！好靚嘅雪景啊，個山幾靚。喺嗰邊啦，短啱啱出咗酒店冇幾耐，見到呢一個畫面好靚，即係好似啲嗰啲平時你喺日本睇嗰啲風情畫嗰啲片咁咧，咁啊所以我就泊低一個車喺呢個位置啦，跟住就攞部航拍機，咁就飛咗出去。但係就想再講一樣嘢，嗰部航拍機我今次係第二次飛嘅啫，咁而且今次係第一次喺帶去外國度飛。咁就好犀利，呢部嘢真係好犀利。第一嗱，你大家睇到啊，咁我就咁樣放喺度嘅啫，其實接咗喺度嘅啫。咁就跟住我就咁樣一拉開一飛就飛咗上去啦。咁就好定，比我想象中定。咁可能
日本國家可能呢度冇乜風啦今日，咁啊加上天氣都比較穩定，咁就冇乜干擾冇乜剩，咁所以同埋呢度冇乜高樓大廈，就算 even 我呢度有個電纜呢個位咧，佢都唔係影響好大，完全可以話冇影響。咁所以一路咁樣飛出去啊，拍，咁啊拍咗大約10分鐘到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度係細松屋，我哋嚟到咗呢個邊度地方啊？幾時拖住爸爸隻手，紅當當嘅塊面睇下，大家睇下佢塊面紅卜卜喎，係咪啊？紅卜卜喎，係咪啊？係嘅，啱啱嚟咗。好晚太陽啊！我哋係西松屋啦。你睇 Case， 你睇 Hannah 買咗幾多嘢 ？Hannah， 哇 Hannah 攞住咗好多嘢喎，係咪啊？又買咗好多公仔嘅牙刷啊！香港就好少有地方有得賣，咁同埋佢係即係日本。哇！我哋而家去到呢個所謂嘅鬼太郎嘅地方。你見到大家呢啲燈柱咧，佢都有個鬼太郎喺度㗎。咁啊嗱，對面條街啦，咁佢係散佈咗一條街，咁啊全部周圍唔同嘅地方。我哋可以過得啦。但係咧，我發覺而家呢有個問題咧，係一個咩問題咧？就係隻手好凍。咁啊 Hannah 咧話而家要影相啦。好啦 ，Hello，好，同佢影翻相先。經過一輪嘅苦戰之後咧，Hannah 已經係回復心情啦。係未得嘅都仲爭少少嘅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好大膽㗎啦，已經。我諗我哋頭先一路咁樣，大家睇完段片，你係只不過聽到有個人係喺度喊嘅。拜拜。出嚟啦 OK。出嚟啦，屬於。Case 係發生唔知咩事嘅 Case，因為 Case 都未知，因為咩事啊喎。係啦，咁又過癮嘅，但係就少少揾笨啦。係啊，咁啊加上佢好似咪，你當好似以前細個玩嗰啲離遠嗰啲咁嘅 feel 咧，玩鬼飛空姐一流啊！Hello，噴風啊！呢度影下啲嘢啦，哇，好大隻啊！